呢个都唔知咩地方，40年以嚟我都未嚟过。今日咧就入嚟呢度睇一睇，究竟呢个系咩地方啦？咁咧，而家咧我就喺小西湾村呢个巴士站嗰度咧，就一路咧就向住我嘅目的地出发啦。咁咧呢度咧就会途经一个地方叫做富恩花园，系啦，富恩花园。咁呢度咧一直行过去咧就系我要去嘅地方啦。好，行到嚟呢个位置就会见到我需要去的地方了，就是蓝湾广场了。咁喺呢个时候点样去呢？梗系唔系行楼梯啦，搭 lift 啦。系啦，就系呢度啦，我要去嘅地方。咁啊，喺巴士站行咗大概唔够十分钟啦，就会嚟到呢一间玩具铺啦。咁我哋睇下喺外围睇咧，啲嘢都系密密麻麻嘅。咁啊，当然啊，我有我嘅目的啦，嚟呢度咁啊，睇下佢有啲咩得意嘢先。系啦，咁啊，有冇高达嘢咧？入去再睇，门口嗰度又睇下先。咦，系咪冇开嘅咧？其实，诶，我有啲担心，有啲担心，系咪冇开嘅咧？系啦，咁啊，佢系咁大嘅，咁啊，好多嘢睇咁样啦。会唔会冇开咧？老细会唔会去咗屙屎咧？呢啲系咩嘅咧？系啦，有冇高达咧？系啦，一隻半隻梗有嘅，一隻半隻梗有嘅，系啦。我觉得呢间嘢，即系佢都系收藏，自己收藏自己中意嘅嘢居多啦。睇下先，咦？呢个都几好喎，盘室二座。仲后面嗰只系咩嚟嘅咧？后面有一只青 BB 嘅青 BB 嘅嘢。咁咧 ，figure 就为主啦。咁啊，可以睇到好多唔同嘅实物，都系相当唔错嘅一个地方嚟嘅。車都有啦，如果大家中意車嘅話，咁啊亦都有少量呢啲啦。誒，佢都同我一樣喎，中意 FA 頭喎。哇！呢只咁大隻嘅～大隻喎，呢只貴咗喺度嘅，
但唔知几钱啦。仲有咩睇呢？应该仲有啲扭蛋卖啦，会唔会有饼卡卖咧？嗱，我哋去窥探下里面系点样嘅先。里面系咁样，密质质嘅。睇嚟咧，我要等老细开咗个门先，咁先至可以入去睇下究竟啲乜嘢。其实今日咧，其实我系为住 Petita 而嚟嘅。见到呢款阿洛舒华新力加咧，都系卖680啫。咁佢系1:4。咁呢个就应该喺盒里面啦。另外咧，佢亦都开咗一只嘅。咁但系反光啦，就比较难睇清楚。但系咁睇咧，都觉得相当唔错。如果大家咧以前冇買到嘅朋友咧，可以參考一下呢一隻咯。咁佢個波裝位就即係核突咗少少啦，啊！咁但係即係以呢個咁嘅大細嚟講咧，都相當好嘅。不過睇下睇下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後面咧原來有隻好嘢喎，嚇！唔知道大家有冇留意到啦？我就已經冇玩 SD 噶啦，咁所以咧啊，大家有興趣嘅咧可以過嚟呢度睇一睇。咁另外咧都有啲套裝啦。系啊，我就麻麻地嗰只异形嘅，因为爆晒汁又唔系爆得好靓咁样。咁啊，佢应该如果配多个正常头咧，咁啊，我就俾咗钱噶啦。咁啊，系啦，咁啊，佢都有两只，有两套喺度。啊，有需要咧就可以过嚟买啦。不过呢只啊，我都唔好啦，太大只啦，摆唔落啦。咁啱咧喺呢度見到另外一隻幾特別嘅挑戰士嘅，咁呢個咧又係1:4嘅 version 啦，咁係叫做 Big Red 嘅，係啦，叫 Big Red 嘅。咁咧，佢如果冇記錯，應該係有兩把東洋刀咁樣樣嘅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就可以嚟睇一睇咯 ，Big Red。咁啊。但系咧，佢眼件啦，咁佢个盒就真系残咗少少啦。咁啊，但系只要大家有爱咧，咁啊，其实都我相信能够接受嘅。咁啊，原来佢亦都有好，即系 total 我见到有成三只啊呢、這个阿勒舒华新力加嘅。咁啊，可能佢谂住升值啦，咁结果都冇啦。咁但系咧，我留意到呢条嘢下边呢一条。Gundam Deal Company 的一條 banner 會不會賣的呢這條東西，如果貼在房間那裡會不會感覺良好呢？待會見到老闆問一下先。好，在個櫥窗那裡又發現了另一樣挺有趣的東西，就是之前推出過一個景品，就是這隻高達再加這個渣鼓。實質上看到實物我都覺得挺有趣的，挺不錯的。咁啊，佢而家呢個擺設咧就擺歪咗啦，咁應該係即係面對面咁樣樣嘅。咁啊，但係佢就可能位置嘅關係啦，你睇下，企嘅位置都冇啊，要咁樣騎住兩個盒。咁啊，所以咧呢個都幾得意嘅，幾得意嘅，醜樣到極點啊！如果兩支雷射劍插住對眼，可能會更加好。咁啊，但係都幾得意嘅，如果作為一個擺設都唔錯嘅。咁啊，另外有一隻。SD 的騎士高達在那裡，也挺多東西看的，收收埋埋咁啊。跟住咧，其實咧佢店裏邊咧個情況咧仲更加恐怖。呢度究竟有幾多嘢收埋咗喺裏邊，而個老細又唔知道原來自己有嘅咧，咁啊一陣可以再入去睇下。嗱，大家留意翻呢一隻咧，就係。Robot 雲的強人啦，咁佢咧嗰啲叫做effect 嘅 accessories 咧，真係幾靚嘅。咁但係咧重點咧係你有打燈同冇打燈嘅效果其實係爭好遠嘅。咁所以大家如果係
要同你啲玩具啊、高达啊、高达云去影相咧，真系打翻少少灯咧，你睇下嗰啲爆炸效果几咁通透，几唔靓，系啦，咁啊大家咧就留意翻啦。好啦，搞咗一大轮之后咧，咁啊呢间铺头终于开咗门啦，咁就可以带大家入去睇一睇啦。咁啊，虽然佢地方好细啦，但系其实咧都何其壮观嘅，可以慢慢 plan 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咁啊，同时都考下大家眼力啦，睇下有冇啲好嘢大家可以见到而又啱嘅，咁你哋咧就自己过嚟睇一睇啦。佢哋其实啲货咧已经冻到去顶咁滞啊！咁啊，里边咧我都发现咗有啲咧。几特别嘅嘢，而又出面咧，基本上咧好难揾得到嘅。咁啊，系啦，咁啊，慢慢俾大家睇一睇啦。下边呢啲咧就唔俾大家睇噶啦。呢啲小妹妹啊嗰啲嘢咧，我都唔系咁啱。系啦，咁啊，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啲啦，有啲乜嘢啦，好多其实条路就系得咁窄噶啫。咁咧。老细就喺里面收紧钱咁样咯，咁啊呢边墙又睇一睇啦，有啲拉打嘢啊，哇又冻到去好高好高咁样，系啦，沙窝啊、拉打啊，各样嘢啦，基本上好多都有啦。咁啊，当然有啲最新模型啦，咁但系即系呢间玩具铺咧，主打亦都唔系卖模型嘅，咁啊多数都系 figure 啊、公仔咁样嘅。咁另外再行入少少啦，呢度有一大堆爆浆陀螺，爆浆陀螺就唔爆浆啦，我就冇乜兴趣啦，好似俾人打劫完咁样爆浆，爆到好似咁样。咁啊呢度诶有啲波波云，我冇玩开啊，所以唔知道好定唔好啊。咁啊你哋自己就去睇下啦。呀！有个老细啦，咁咧呢度咧又合饼卡啦，啱啱问咗老细啦，咁就呢度嘅价钱都相对非常公道。咁如果你散装买咧，都系讲紧$10一包啦。咁如果你合装咧，就系$180嘅。咁咧，如果大家有兴趣咧，又可以行埋又过嚟呢度买两包食下咁样。咁啊，呢度呢埲墙咧，可能对老细嚟讲系一个叹息之墙啊，我觉得。咁然之后咧，拉打啊，成啊咁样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就冇带蚁侠嗰个套装喺身啊。咁咧，下次我翻去攞咧，咁咧我就会着翻个套装，揿翻个掣咧，捐入去呢一座山里边。老细呢度有一座山咧，里边应该收埋好多宝物嘅。咁啊，实在入唔到去啦。大家可以睇下个比例，老细同埋个比例，呢座山嘅比例系点样样。咁咧啊，咁。即系唔知点样捐入去啦，譬如咧，你可以睇一睇个修女啦，哇，睇下佢几靓女，哇，几靓女修女，个修女几靓，咁啊系啦，另外仲有啲，哇，呢个好难睇到 Terminator 啦，咁啊，其实里面仲有好多嘢嘅，咁啊，我相信老细都未必记得会有啲咩喺里面啦，咁啊系啦，咁啊呢度啊睇住咁多先。系啦，好啦，最后咧，我其实就系买咗。呢一隻 Predator 嘅係專登過嚟呢度買嘅，可以俾大家睇下裏邊係點樣啊！等等，呢只咧就係叫做高登，呢只咧就係叫做高登 Angel 啦。同蘇一燒唔同，咁呢只咧就係黃黃地嘅，而且咧佢係可以有兩個面罩戴啊，定係要換頭啊 ，whatever 啦。呢只因為亦都幾多配件下。所以呢值得擁有的，如果大家對這隻東西都有興趣呢，可以來到這一隻這個地方那裡看一看，因為我看到它還有貨的，還有貨的。好，今天的旅程就是這麼多先，希望大家 like 段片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 啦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